隻貓唔食，佢都捉住人哋，捉住隻貓食喎。呢度你睇下，呢度。唔食啊！哎呀，咁都唔食啊！佢食唔慣啊！佢唔知你嗰啲咩嚟嘅，佢未見過啊！我以為佢唔好味先。呢只識食，呢只識食啊！曬太陽。你睇。哦，呢只識食啊！走晒嚟啊！呢只食家啦。呢啲食唔食得啦？呢只佢終於記起想食呢啲啦。呢啲可能硬啊。嗯。喂，呢啲又食喎。佢食呢個㗎。隻貓都唔同口味嘅。上次咧又唔食喎。隻貓。呢只食喎，不停食喎，仲要。你聞人個屎忽咧。嚟呢度。哦，呢只就黃色嘅就都食㗎啦。哦，都唔係喎，黃色呢只都唔食嘅喎。咧就貓條啊唔食，呢個就食晒啦俾佢。即係貓嘅味口味都唔同啊，可能嗰啲冇牙中意食嗰啲貓條啊，牙中意食一啲硬嘅。